各位都唔知我係八卦，咁因為我哋太多嘢要拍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嚟拍呢個魔生存啦，至到雨嚟探險第5集，咁冇錯，我實底下咧就收集咗啲食物，咁點收法咧？因為我哋啲羊毛可以插邊線啦，但我覺得咁樣收集都好似真係慢咗啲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咧嘅蜘蛛網可以咁樣合完咧就可以變9條線，咁出嚟就可以靠咁樣量產啦。但係我覺得咧太慢啦啩。咁我上集都講過，我咧想玩呢個太空幕，但係我覺得呢啲原生石咧係種礦嚟嘅，超難攞。咁冇錯，所以咧我而家都係先玩礦先啦。咁我陣間咧睇下我做咩好啦。嗱，根據翻情況，等陣先，我記得好似有石精華啊嘛。石咧，我睇一睇先，喺啲會冇精一種。咁佢有冇新石啊？咁因為石咧呢種礦咧係超難啩，話唔係啊嘛，仲要用精華，最難攞嘅係石。咁所以我之後咧就想攞一個咧咁樣去量產，但咧我係一個懶人啊，始終咁冇錯，所以我係真係慢慢嚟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就想先去開採精華呢一樣嘢先。咁我想將精華做到自動化啦，係啦。咁好，咁點樣做咧？咁我而家揾下啦。咁我嘅話啱啱就用索線大法啦，咁就上咗咁多線。礦物嗰邊咧冇呢啲活化水晶礦太難掘啦，所以我就停止挖掘樹先啦。太難掘啦。咁我哋咧都有咁多線啦，咁喺今日咧先嚟玩一玩我哋嘅太空幕先。啊係喎，我要揾石喎。等陣我而家要揾石啊！我啱啱咧日出揾，揾翻。睇下冇咩方法可以攞到石。我真係石咧要靠挖礦取得，唉。咁精華礦咧雖然喺度，但我真係咧唔知咧，呢啲活化水晶礦超難啩。咁掘法咧簡直係個挖掘，簡直係咧難上之難。呢個我掘下先，講我有得掘下。好，啱啱掘下，嚇死我！我揾到一樣超重要嘅嘢。爭再講咩嚟？我先要兜路啊！因為呢一樣嘢咧係石油。
咁冇錯，呢啲係石油嚟嘅。呢一個話係太空膜嘅嘢啊。咁我把個差唔多要爆，我擺住啲線先啦。好，咁冇錯，啱啱掘嗰下真係嚇死我。唉，咁我真係估唔到我掘下掘下會掘到石油啊！但我而家係要揾石啦，唔係揾石油。我唔係嗰樣嘢就俾嗰樣嘢我。真係舒服。想要石油就俾石油。咁開翻個鐵卷先啦。咁冇錯，掘到一半遇到石油。其實咧係中途火板唔夠啊，咁所以我就想翻去掘煤啦之類嘅，點知咧就俾我遇到石油，超誇張。好，咁我繼續掘，繼續終於揾到啊！呢一種啊石啊，同埋啱啱咧掘一嚿嘅時候冇錄到，唔好意思。哇！仲有，同埋呢度仲有咧，我需要嘅活化水晶。我一陣間有冇機會做啊？即係講真，活化水晶礦咧真係超難掘。比石嚟講咧，活化水石嚟講咧係石更稀有啲。救命啊！石真係超難掘。同埋咧，玩呢個空島咧嗰個咧係咧體驗唔到咩太空幕啊，有好多幕你係咁體驗唔到嘅，冇錯。其他棵樹嗰個版本，因為邊度有石咧？除非我俾你咯，係啦。唉，終於掘到啊！啲石咧真係超難掘，唉。咁連石油都揾到啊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諗我哋應該可以嚟整下紅手先。呢一部壓縮機，呢一個，因為咧，呢一啲係合心嘅嘢。之後咧，呢一個可以唔需要咯。咁裡面咧咁多部機，咁冇錯。呢一個咧係要用，但係問題啊，我單掘呢一啲咧係冇咩用嘅，佢要搭配埋鑽石。我去邊度揾鑽石啊？所以而家就有啲人啊，唔到揾係有冇鑽石。啱啱要嚟就冇，而家咁快出，同埋我咧換咗一條，咁我寄補咗佢啦。咁下面有不穩定嘅礦，咁我驚鬼佢咧嚟會有問題，所以我封住佢啦，因為我哋都跟唔上。
用不穩定的紅石礦，咁冇錯，所以就攞嘢封住佢先。咁好嘅咧，目前仲有話又有石嘅，啱啱要你就冇。咁而家仲有一個超大嘅動物。咁我咧先喺度探一探先啦。咁藍色嗰係村莊邊界嘅，鑽石揾唔到，但第二個石油泉就揾到。咁好中意掘到鑽石啊！鑽石，超難揾。好，咁我咧大概9點幾10點啊開始錄製，而家應該係10點，差唔多11點。之後我掘礦咧，你睇相咁，點知係用咗1個鐘，冇錯，超誇張。咁大家應該睇到啊，右下角有個錄製嘅時間，現時嘅時間啦。咁可以見到啊。咁現時而家係10點57，我聽日仲要打比賽。咁係啦。咁啱啦，又嚟翻去啱啱個動物園。咁咧就要直行下。因為呢條路係我啱啱掘出嚟嘅支線。咁冇錯，咁既然有鑽石啦，嗰個石底下仲會繼續掘啦。鑽石有冇鑽石精華？咩料？合唔到嘅。咁好啊，咁算啦。咁咪有鑽石已經得㗎。咁我而家先整啲機器先啦。首先，個都未到太難做，石頭就想用呢個燒啊。咁我準備好啲材料先。咁我唔知有咩拍到奇奇怪怪嘅幕嗱，因為咧我哋呢個幕咧，而家發現啲鋁礦咧係未必屬於同一個幕嘅。我睇下先有冇其他幕嘅鋁一度，好冇唔緊要。我攞另一個礦銅去做啊嗱，咁呢度咧就塞一個 project 同埋一個槍械嘅嗱，兩個都係燒得咁慢啦，個樣咧其實係唔一樣嘅。咁我順便趁而家倒翻啲鋁出嚟。
好，咁然之後你就要咁冇錯，咁我做個控制杆，控制杆好彩。咁啊，而家應該爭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兩個。咁呢一個係女線，所以顧名思義啊，你點解倒咗鐵出嚟？哦，變咗熔女王銅，應該係女王金同埋銅嘢。唔緊要，咁係再燒啊！橫掂我係女咁多，女喺邊呢度？咁咪抌翻呢啲入去啦。我就唔想全部抌晒，係抌咁多得啦。咁女咧，亦都係可以做裝備嘅。我唔記得教。女目前有兩塊。咁呢個係另一個剝嘅女，另一塊好神奇嘅，但咧可唔可以咁用咧？咁我而家係解答。咁因為咧我啱啱亦都教咗一種索線方法啦，係因為咧目前最新版本有索線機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筆咧可以唔改啦，因為大家都可以靠咧呢個方法啊。咁而兩個唔同嘅芒嘅，而唔係嗰個芒嘅咧，其實係可以咁用。我真係想講，只係名一樣係啦就得啦。其實我覺得幾神奇下嘅。好。好。啱啱先諗起，我將啲女咧。好，好爭啲嘢，好熔爐，我記得好似係得邊房啊？我玩完啦，我唔記得咗，唉，按鈕，好，得，今次應該做到，兩，好，用落應該黑心，點樣？好，搞掂，精工製造，咁好，咁好，因為咧而家時間咧有啲遲，咁所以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就係叫做初步了解、初步開玩，咁下一集咧我又繼續去玩呢個嘅宇宙魔啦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同埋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玩到一陣幾好笑下。好，真係拜拜啊！拜拜。